如果你諗住喺大灣為人賣樓，今日呢條片你一定要睇到最後咧。我而家咧就攞得一句話喺呢度，接下嚟講嘅嘢咧會得罪好多人，甚至咧成個地產圈啊都想我收聲。你哋咧快啲俾個 like，share 低呢條片，我怕轉頭咧就俾人舉報落架啦。真係講到樓市條底褲咧都俾我碌晒啊！好，入正題，你發唔發覺咧？大灣為人呢一帶咧，越貴嘅盤，星河丹堤、泰豐木馬湖、華發自在城、華潤、仁溪花園，全部都係樓花啊！但係呢個價硬到死，死撐喺1萬上下。但係個市面咧有7成嘅樓，6、7千、7、8千蚊，反而實實在全部都係現樓。你有冇諗過咧？個市靜成咁，買樓嘅人咧咁少。點解貴嘅反而係樓花呢？平嘅呢竟然係現樓呢？你係咪覺得完全唔符合邏輯呢？唔合理。答案呢就得一句話：嗰7成平價現樓係根本係冇人爭、冇人搶嘅。你以為現樓平就一定有人接手？大錯特錯啦！你要記住所有嘅樓都係由樓花捱出嚟嘅。嗰啲你眼中嘅平正靚嘅現樓，由樓花捱到而家嘅起好晒，變晒現樓，仲掛住賣極都賣唔出。唔係因為佢變咗現樓冇人要，係根本由頭到尾都冇人睇啊，先至咧被逼硬生生由樓花捱到變咗現樓。正宗真係流通性係極差嘅，聽唔聽得明呢？唔好再神化現樓呢2個字噶啦。現樓大概率係安全嘅，但係咧同時咧佢亦都大概率都係呢啲賣唔出或者比較難賣嘅。你話俾我聽，揸住層樓喺雙手度同穩穩陣陣，但係咧成世咧都冇人睇得上眼，邊樣更加慘呢？我唔係話現樓一定唔好，我只係話咧同你講緊呢一刻嘅市場嘅底層邏輯。你再擰轉頭望下呢幾個貴嘅樓花，人哋咧真係賣得喐噶，賣嘅速度咧根本就等唔到佢封頂就已經基本上係清盤噶啦。你連佢變現樓個樣都冇機會見到，就算咧係剩低幾套現樓，但係咧肯定都係俾揀剩低嘅頂樓低樓層對住垃圾房或者呢啲奇怪嘅戶型要唔要都罷啦，講話咧係難聽，但係呢個就係鐵一般嘅事實。樓花咧證明咗佢唔幽默，你可以鬧樓花唔安心，但係你永遠冇辦法否認。所以你哋睇得上眼嘅好樓、靚樓，通通都係曾經係樓花嘅。唔通你覺得佢哋咧呢班係搶貴樓花呢班人咧，全部都係冤大頭，一啲都唔醒目，反而咧係喺度慢慢執平價嘅樓嘅現樓啊！你先係聰明人，喂，唔好再自己呃自己噶啦。大灣為人呢度呢，而家呢就係赤裸裸嘅兩極分化，80%嘅買家對眼淨係睇住20%嘅尖子盤就係頭部呢幾個盤就算呢人哋賣得貴，就算人哋係樓花，班友一樣呢爭崩頭想去入手嘅。你鬧樓花係冇用嘅。鬧嗰個價貴都冇用，你一路鬧人哋呢一路年年銷冠，年年上網，反而調翻轉頭呢，得翻嗰20%嘅人呢先會走去睇一大堆80%個平價貨，啲人呢全部唔傻嘅。個樓市越凍，買家呢就越係大爺，邊個唔想千揀萬揀揀個最靚最好噶？買唔買得起係一回事呢，但係阻止唔到佢係幻想啊，係發夢等到星河丹堤跌到3、5千蚊一平方，先去撈底執筍嗰啲大有人在啦，係咪？我啱啱講嘅係咪就係你一直以來唔敢承認嘅真相呢？所以咧，你再睇真啲，嗰啲平價現樓點解仲要撲心撲命咧打價格戰呢？越平越要減，越減越冇人控，就係因為咧越現樓就越安全，但正正就係越安全越冇人要。100個買樓嘅人入面咧，80個咧係死牛一片頸，係嘛？睇
睇住呢幾個尖子盤，即係頭部呢幾個盤啊，10個咧係拎住個鼻啊死冇辦法嚇買咗呢啲低價嘅盤，最後咧嗰10個咧就繼續咧喺呢度咧乜都唔做，淨係等呢個市場崩盤。嗱，呢個咧就係現實。銀資金唔上，你真係永遠都買唔到好嘅樓。日日咧淨係咧鬧樓花貴、噴樓花呢班人咧，最後只可以眼白白咧望住其他人上車。深圳而家成街都係樓花，咁點算呢？唔通成個深圳嘅人咧都唔賣樓？我再同你坦白講啦，嚟緊我呢度咧問大灣為人嘅人咧，每100個有30個係咧直接認同嗰幾個靚盤嘅價值嘅，二話唔講就上車啦。另外咧有50個係極度認可呢幾個優質盤嘅，但係咧就係覺得價錢仲未到佢心理嘅呢個底線，於是咧就係死等死還上，但係咧都唔會考慮其他樓盤。呢80個人咧全部都係俾呢頭部呢幾個樓盤咧鎖到實一實嘅，喐都唔喐，得翻最後20個先會去睇呢啲低價盤。當中咧可能有10個最後咧買咗平嘅，嗱，剩低10個咧繼續喺度等最終嘅大崩盤啊！幻想緊1000蚊、2000蚊可以入惠州林森呢邊，你話揸唔揸心呢？但係呢個咧正係市場上篩選出嚟嘅真實人性。我唔係話平價嘅現樓完全唔可以掂，唔可以碰。但係如果你個腦入面咧淨係得一記現樓就係筍盤，現樓就係執落嗱，咁你好大機會咧會一腳踩入咗去呢啲庫存嘅深坑啊，就喐都喐唔到啊！最後咧趴喺呢度，聽得明嘅喺下面留言講個明白。如果繼續想發夢，諗住咧等一等到1-2千蚊平方嘅，咁你繼續等啦。記住咧，呢片市場咧從來唔會等任何人。想繼續跟我一齊咧扒開呢個樓市嘅底褲咧，睇清佢背後嘅真相咧，可以 follow 翻我，或者有任何問題可以揾我。我哋下一條片再報告。你哋仲有冇睇法咧？評論區話我知，我攞張凳等你哋。